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何麗玉啊。我今日上咗嚟廣州咧，呢間海晏樓啊，叫做海晏樓。咁啊食飯，咁咧就佢都幾出名嘅喎。咁佢好似係攞呢個米芝蓮咧，連續攞咗6年嘅，好似係由睇下先第幾年攞咧？18年啊，18年、19年、20年、21年、22年就23、24年同25年就冇攞啦。咁樣連續攞咗6年嘅，咁樣咧佢就係食中菜啦，係啦。咁我就嗌咗個迷你嘅佛跳牆啦，咁佢都好平啊，188。咁我呢個係南瓜忌廉海鮮湯，就28蚊嘅。佢好好味，都係嗰句啦。我中意食南瓜嘛，因為咁咧，仲有呢個係好出名嘅至尊三寶，叫做佢係即係凍食嘅。咁佢有個鵝肝啦，個鵝肝係最好食嘅，我都係為呢個而嚟嘅，好似食雪糕咁樣，好好味啊！醉乳鴿啦，咁啊仲有嗰啲鵝掌啦、鵝翼啦咁樣咯。我見台都嗌啊，好食。真係好食，我冇收錢㗎，我自費㗎吓，好好食。咁咧佢仲有一個係呢個係出名嘅，嗰個鵝肝真係，真係好似食雪糕咁樣，好好味啊！真係好好味。我唔敢食咁多咋，如果唔係咧，我真係想嗌一碟咯。佢一碟都好似係200零蚊咁樣，有10個8九咁樣，我都唔知道啦。但係我唔敢食咁多。咁啊，呢個係醉乳鴿啦。我一向咧唔係好中意食啲凍食嘅嘢嘅，咁但係呢一個又好好食喎。呢一個咧又好好食喎。我又 OK 喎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咧就係百合雲耳西芹炒西芹，佢炒得非常之好，好爽脆，啱好嗰個脆度。咁呢個就係嗰個迷你佛跳牆啦。咁佢啲料都 OK 喎，188。佢個即係嘅料咧都幾足喎，裏邊有海參啦，係啦，有鮑魚啦，咁佢嘅鮑魚都唔細個啊，即係可以咯。咁啊有花膠啦，係啦，咁啊仲有咧就係冬菇，係啦，仲有冬菇。咁啊佢呢個湯都好好味喎，亦都唔係話好重味精咁樣，幾好味啊真係，都係嗰句啊，自費㗎。冇收錢㗎，咁佢仲有咧就係燒牛脷，都好出名。咁如果咧大眾點評到點評，即係嗰啲叫做點讚咧，佢就會送呢個豆腐花俾你食啊，紅豆豆腐花。但係佢食落去一啲都唔似豆腐花，好重奶味啊，就蓋咗啲豆味咯。咁但係你話好唔好食？係可以嘅，都好食嘅。但係你唔好諗住食豆腐花咯，OK 嘅。咁佢送俾你嘅，咁今日咧就食咗咧就500幾蚊，咁你可以咧喺美團嗰度咧買嗰啲券啊，咁佢會教你，所以會教你噶啦，減幾蚊咯，1500蚊咯，總之我埋單就係500幾蚊咯，係咯，500零蚊咯 ，OK 啊，好食啊，可以試下，大家去下啦，我會鋪翻個地址俾你哋。拜拜。